你知唔知點解我成日話晚年福氣呢樣嘢唔係求返嚟，而係你自己有冇留得住？我坐喺度成日見啲客，一入嚟就問我：師傅，我晚年好唔好？有冇人養？有冇錢使？個個都係問結果，但好少人問過程。有啲人60幾歲，成日話自己好慘，冇人理，孤零零。但呢啲人通常有一個共通點，就係佢哋嘅氣場好似一道門咁，早就閂埋咗。你話我知，一個人如果連對住街市個豬肉佬都唔肯笑下，連對住個孫都嫌佢嘈，連鄰居同佢打聲招呼佢都即刻耷低頭當睇唔到，你話佢身邊嘅人點會想黐埋去？呢個就係我成日講嘅和氣。和氣呢樣嘢唔係扮出嚟嘅，而係由個心度滲出嚟嘅一種磁場，一種你隔遠見到呢個人都覺得佢好舒服，好想同佢傾多兩句嘅感覺。你以為呢啲好小事，但喺命理上呢啲就係影響你晚年運程嘅關鍵。舊年我有個客姓陳嘅，72歲，退休校長嚟㗎，佢着住恤衫西褲，一睇就知係讀書人。但佢坐低嗰陣，個身體係傾側嘅，雙手攬住自己個心口，好似好驚人掂到佢咁。佢同我講：師傅，我唔明，我教書教咗40年，桃李滿天下，我冇欠人錢，仔女都係專業人士，但我覺得好孤獨。我老婆同我講多句嘢，我都覺得煩，我連飲茶都唔想見到熟人，費事打招呼。佢講呢番話嘅時候，啲手指係咁搲住個褲袋，我望住佢就覺得佢唔係嚟問命，佢係嚟求救。因為一個人如果真係享受孤獨，佢唔會覺得唔舒服，佢覺得唔舒服，即係佢個心其實係想有人嘅。但佢嘅行為同習慣就推開晒所有人。我同佢講：陳校長，你個八字我睇過，你時柱有粒太陽星，照計你晚年應該係受後生仔歡迎嗰種老人家，有啲人仲會當你係活寶。但你而家嘅狀態係你自己將粒太陽收埋咗。佢聽完個嘴扁咗扁，冇出聲。過咗一陣，佢同我講：師傅，我其實知，我份人好怕麻煩，覺得同人飲茶要搵話題，同個孫玩又要引佢啲嘈音。我後生嗰陣做校長，慣咗話事，唔中意人哋違反我嘅規矩，到老咗改唔到。我同佢講，呢個就係問題嘅根源。你以為你係有原則，但其實你係用原則嚟起咗道牆，呢道牆擋開晒啲外人，最後連你自己都困埋喺入面。我話：陳校長，你試下聽朝去公園見到個掃地阿姐，同佢講聲早晨，你唔使同佢傾偈，淨係講早晨就得。佢問我：就係咁簡單？我話：係，就係咁簡單。過咗1個禮拜，佢打嚟，把聲變咗。之前佢把聲係沉落個肚嗰種，而家聽得出有反啲氣。佢話：師傅，我今朝同個掃地阿姐講早晨，佢笑住同我講陳生早晨。原來佢認得我。佢講呢句說話嘅時候，我聽得出佢有少少震，好似一個細路仔第一次收到禮物咁。之後佢話，佢開始每朝早落街行1個圈，見到人就點頭，有啲晨運客仲會叫埋佢一齊打太極。雖然佢仲未肯去打，但佢話原來企喺度睇人打太極，聽下啲伯伯吹水，個感覺都幾好。呢個陳校長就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。佢唔係窮，唔係病。佢嘅問題係佢將自己嘅和氣鎖咗喺保險箱入面，以為咁就安全。但一個人到晚年，最忌就係收，你一收，啲氣就停，一停，啲人就散，人一散，你就真係得返自己一個。嗰種孤獨唔係環境造成嘅，係心態造成嘅。你有冇留意到街邊嗰啲笑口常開嘅阿婆，就算佢哋買餸要格價，要拎重嘢，佢哋都好似好開心，因為佢哋有和氣。佢哋唔會將自己隔離，佢哋同個世界仲有聯繫。呢種聯繫就係晚年福氣嘅第一條根。所以呢，你唔好成日問點解仔女唔打俾你，點解啲朋友唔揾你，你不如問下自己，你個電話幾耐冇響過，定係響嗰陣你嫌煩冇聽？你個門口幾耐冇人敲，定係人哋敲嗰陣你扮唔喺屋企？呢啲細微嘅嘢，就係你累積福氣定係消耗福氣嘅關鍵。和氣就係你對呢個世界仲有冇溫度。你仲有溫度，個世界就會暖返你。你凍過冰，個世界梗係彈開啦。呢樣嘢，八字嘅五行都幫你唔到，因為呢個係你選擇嘅。好啦，講完和氣，我哋嚟講第二種氣。呢個氣叫做正氣。你聽到正氣，係咪即刻諗起嗰啲武俠片入面嘅大俠，企喺山頂俾風吹住個披肩？唔係㗎，我講嘅正氣，
冇咁大場面，亦都唔使你有咩蓋世武功。呢個正氣其實就係你自己信唔信自己值得好嘢，值唔值得呢個世界對你好。我見過太多老人家，後生嗰陣捱慣咗，到老咗，你叫佢抖下，佢反而周身唔聚財；你叫佢使下錢享受下，佢覺得你叫佢折墮。佢哋個口成日掛住一句說話：算啦，我都係冇用㗎啦，我邊有咁好命？呢啲說話就係將你嘅正氣逐啲逐啲削走嘅刀。我記得幾年前有個廖太，60出頭，個樣保養得都仲可以，但雙眼冇晒神，好似兩潭死水咁。佢嚟搵我，一開口就話：師傅，我條命係咪好苦？我後生要湊4個細路，而家佢哋大晒，個個都走晒，得返我同個老爺。我個身體又唔好，成日覺得頭暈身㷫，行步路都喘氣。我覺得我係個負累，連累屋企人。佢講下，個鼻紅晒，但佢忍住唔喊，好似喊會好失禮咁。我聽完佢講，我冇即刻答佢，我叫佢伸出指手俾我睇下掌，再問佢攞個時辰八字。我睇完之後，我同佢講：廖太，你信唔信我？佢點下頭。我話：你個八字時柱有粒天月貴人，呢粒星係晚年最好嘅星之一，代表有人扶持，有人錫。照道理，你晚年應該係幾受後生尊敬嗰種阿媽，應該係有啲福氣嘅。佢聽完即刻搖頭，話：師傅，你係咪安慰我？點解我完全感覺唔到？我就係等佢呢句。我同佢講：因為你唔信，你唔信自己配，你唔信自己值，你成日將冇用呢2個字掛喺嘴邊，其實係你潛意識入面不斷講俾自己聽：我唔配有好嘢。你知唔知一個人如果成日覺得自己冇用，佢個樣會變成點？佢會耷低頭，唔敢望人，行路都寒背，講嘢有氣冇力。呢種姿態就係一種敗運嘅姿態，好運見到你都以為你唔想要，行過就算。我跟住問佢：廖太，你今日着呢件衫係咪着咗好多年？佢望下自己件外套，話：係啊，着咗10幾年㗎啦，又冇爛，點解要買新？我話：你連買件衫俾自己都覺得唔應該。你話個天點樣俾福氣你？你唔係冇錢，你係連對自己好嘅勇氣都冇。呢樣嘢就係你嘅正氣散咗。佢聽完個嘴喐咗幾下，好似想反駁，但最後都係冇出聲。我同佢講：你返去，我唔係叫你亂咁買嘢。你聽日開始，每朝早起身，刷完牙之後，對住塊鏡，望住自己對眼，同自己講3聲：我仲有用，我仲有力，我值得好嘢。佢即刻話：咁肉酸，我點講得出口？我話：你覺得肉酸，就係因為你從來未講過。你試1個月，如果冇用，你返嚟話我知。過咗大約個幾月，佢再嚟搵我，嗰次佢唔同晒。佢換咗件鮮色嘅衫，頭髮剪短咗，望落精神好多。佢一坐低就笑住話：師傅，你個方法好奇怪，但真係有用。佢話頭1個禮拜，佢對住塊鏡講我仲有用嗰陣，覺得自己好傻，仲忍唔住笑咗出聲。但笑下笑下，佢覺得成個心鬆咗。原來佢以前成日覺得自己冇用，係因為佢將自己嘅價值捆綁喺仔女有冇理佢，老公有冇錫佢上面。當佢開始對自己講我有用嘅時候，佢先發現原來自己識煮好多餸，原來自己種花種得靚，原來隔籬屋個師奶好中意同佢傾偈。佢話而家佢每日都去公園行1個圈，仲參加咗個晨運會，成班阿伯阿婆一齊做早操。佢話：師傅，我以前覺得自己行步路都喘氣，原來係我成日屈住個心冇放開，而家我肯喐，個人反而冇咁攰。佢仲話佢個仔最近打返嚟，話想帶個新抱同孫返嚟食飯，問佢得唔得閒。以前佢一定會話是但啦，你哋話是，但嗰次佢竟然答佢個仔：好啊，阿媽整幾味你中意食嘅餸。你話呢個轉變係因為個天突然間改咗佢條命？唔係，個天從來冇改過，個八字一直都係嗰個八字，粒天月貴人一直都喺度，只係以前佢將自己收埋喺一個角落，連粒貴人行到佢面前，佢都耷低頭睇唔到。而家佢抬起頭，個心打開咗，佢先見到原來身邊有咁多嘢。一個人到老，最忌就係自棄。你一自棄，你就會收埋自己，收埋自己嘅好，收埋自己嘅能幹，最後連自己嘅運都收埋。正氣呢樣嘢，就係你對自己嘅一份肯定，你肯定自己仲有價值。
你肯定自己仲可以付出，你肯定自己值得被愛。呢份肯定唔使問人拎，係你自己俾自己嘅。你連自己都唔撐自己，仲有邊個撐你？你成日話仔女唔理你，你諗下，你自己理唔理自己？你連一碗靚湯都唔肯煲俾自己飲，你點解教得個天要煲湯俾你？所以呢，你今晚返去臨瞓前，你企喺塊鏡前面望真啲自己，你仲有冇正氣？你對眼仲有冇光？定係已經暗晒，好似一個等緊時間過嘅人？如果你對眼仲有光，恭喜你，你嘅福氣未完。如果你對眼已經暗咗，你就要開始將佢撻着反。點樣撻？由讚自己開始，由對自己好開始，由相信自己仲有運行開始。你信佢就嚟，你唔信佢行過都當睇你唔到。呢個就係正氣嘅秘密。講完和氣，講完正氣，最後呢樣亦都係最難搞嘅一樣，就係正氣。和氣係對人，正氣係對自己。正氣就係對個心。一個人到晚年，如果個心仲係好似一煲滾水咁，成日翻緊舊賬，成日諗翻以前邊個對唔住自己，邊個欠自己，邊句說話傷咗自己，咁就大件事。因為個心一唔靜，就好似一盆水俾人搞到渾濁晒，你根本睇唔到入面有冇魚，你根本睇唔到個底有冇寶藏。我最成日聽到嘅一句說話就係，如果嗰陣我揀咗第二個就好啦，如果嗰陣我對老豆好啲就好啦，如果嗰陣我唔借筆錢俾佢就好啦。呢啲說話就係一條鎖鏈，鎖住你個心，鎖住你嘅福氣。你成日將自己困喺過去，你點樣行去將來？我講一個我印象好深嘅客你聽。幾年前有個周生，70幾歲，着住套唐裝衫，拎住個靚手袋，一睇就知佢係有頭有面嘅人。佢以前做建築生意嘅，退咗休，仔女都接晒手。佢嚟搵我，唔係問財運，唔係問健康。佢坐低望住我，好認真咁問咗一句：師傅，我想問，我喺有生之年仲見唔見得返一個人？我聽完心諗呢條問題有啲重。我問佢：你想見邊個？佢沉默咗好耐，然後講咗一個名，係佢後生嗰陣嘅一個拍檔。佢話：師傅，我後生嗰陣同佢一齊捱世界打天下，後嚟為咗爭一單大生意，我做咗一啲手腳，令到佢輸得好慘。佢之後離開咗香港，我之後發咗達，但呢件事拮住我個心幾十年。我而家有錢有面，仔女孝順，但我每晚一合埋眼就見到佢個樣。我試過去拜神，做過法事，捐過錢，但都係咁。師傅，我嘅福氣係咪俾我自己敗晒？佢講呢番說話嘅時候，我望住佢對手，佢對手揸住個茶杯，但隻杯係咁震，入面啲茶都就嚟瀉出嚟。一個有錢有面嘅老先生，為咗一件幾十年前嘅事，搞到成個人震晒。你話呢個係咪一種病？呢種病唔係食藥食得好的，呢種病叫心債。我問佢：周生，你個仔女知唔知呢件事？佢話：點敢俾佢哋知？我喺佢哋面前，永遠都係一個好爸爸，一個成功嘅生意人。我話：你就係因為要維持呢個形象，所以將呢個秘密收喺心入面幾十年。呢個秘密就好似一個毒瘤，你越收埋，佢就越生越大。你以為時間會沖淡一切？我話你知，時間只會將啲嘢醃到入骨。你個心就係因為呢啖氣搞到冇晒正氣。我同佢講：周生，你個八字五行屬金，金嘅特性係鋒利，係決斷，但鋒利得滯就會傷人，傷完人之後就會反彈返嚟傷自己。你晚年呢幾年流年行緊食神，食神係乜？食神係輸出，係表達，係將你心入面嗰啲嘢釋放出嚟。你以為你嘅福氣係你銀行嗰啲錢？唔係㗎，你嘅福氣係你心入面嗰笪淨土。你而家個心塞滿晒爛石頭，你點種花？你點再福？佢問我：師傅，咁我應該點做？係咪要返大陸揾返佢，同佢道歉？我諗咗一陣，我同佢講：你唔使去揾佢，你寫一封信，寫晒你幾十年嚟想講嘅嘢，寫晒你嘅內疚，寫晒你嘅後悔。寫完之後，你拎去一個你覺得神聖嘅地方，燒咗佢。你唔係燒俾佢，你係燒俾自己，當係一個儀式，一個了結。佢聽完冇出聲，淨係點下頭。過咗大約半年，我差啲唔記得呢件事嘅時候，佢個女打電話俾我，佢個女把聲好平靜，話：師傅，我爸爸上個禮拜走咗啦。我心一沉，但佢個女繼續講，
佢走得好好，係瞓覺嗰陣走嘅，面帶笑容。佢臨走前幾個月，成個人變咗，以前成日黑口黑面，嗰排竟然會同我哋講笑，仲同我個仔玩。佢臨走前2日，佢同我講，佢終於瞓得着覺，終於冇再發噩夢。佢話佢多謝你，師傅。我收咗線之後，坐喺度好耐冇出聲。我諗起周生嗰日坐喺我對面，隻手震到連杯茶都揸唔穩嘅樣。佢其實唔係一個壞人，佢只係一個放唔低嘅人。佢用咗幾十年嘅時間去懲罰自己，但最後佢放過自己嗰一刻，佢嘅福氣先真正返嚟。你話佢嘅福氣係乜？唔係多咗幾層樓，唔係仔女更加孝順，而係佢走嗰陣個心係平靜嘅。一個人臨尾嗰啖氣，如果係順嘅，佢就係有福。呢個就係正氣嘅力量。你而家明唔明？正氣就係你個心仲有幾多空間。你個心如果塞滿晒以前啲恩怨、後悔、遺憾，你根本就冇偽裝新嘅福氣。你以為你記住嗰啲嘢係懲罰緊嗰個對唔住你嘅人，你錯啦。你係懲罰緊你自己。嗰個人可能早就忘記咗，可能早就過咗身，得返你一個仲喺度攬住呢嚿爛石頭唔肯放。一個人到晚年最緊要嘅本事就係放得低。你放得低以前嘅風光，你放得低以前嘅遺憾，你放得低以前嘅憤怒，你個心先至會靜。心一靜，你嘅眼光就會清，你就會睇到身邊仲有好多美好嘅嘢。你會留意到今日個天好藍，會留意到杯茶好香，會留意到個孫笑起上嚟有2粒酒粒。呢啲就係福氣，細微但真實。如果你個心仲喺度翻滾緊幾十年前嗰筆爛賬，你點會睇到呢啲？你今晚瞓覺之前，你留意下你個心，佢係平靜嘅，定係仲喺度打仗？如果佢仲喺度打仗，你問下自己，打緊嗰場仗係而家嘅事，定係舊時嘅事？如果係舊時嘅事，你即管同自己講一句：夠啦，放低啦。你唔使原諒嗰個人，你淨係要放過你自己。你放過自己嗰一刻，你就會發現你嘅福氣原來一直喺度等你，只係你之前冇手去接住佢。你而家放開咗嚿石頭，你對手就空咗出嚟，你就可以接住個天俾你嘅嘢啦。呢個就係正氣嘅奧妙。好啦，講完呢3種氣，你可能會問，師傅，你講咗咁多個案，個個都係有啲家底嘅。如果我只係一個普通阿伯阿婆，冇錢冇面，成日都係為2餐，我呢啲人又點樣睇自己嘅福氣？呢個問題問得好，問到最實在嘅地方。我話你知，福氣從來都唔分階級嘅，唔係有錢人先有資格有福氣，有時恰恰相反，越係貼地嘅人，嗰3種氣反而越容易喺佢哋身上見到。我記得有一個客叫芳姐，今年都應該有68、9歲啦。佢唔係咩有錢人，係一個喺屋村賣魚蛋粉嘅小販，後來年紀大咗，頂咗手俾人，自己退休。佢嚟搵我嗰陣，着住件洗到有少少發白嘅恤衫，但整整齊齊，頭髮梳得貼貼服服。佢行入嚟嘅時候，仲帶住一陣街市嘅味道，唔係難聞嗰種，而係一種好實在、好生活嘅氣息。佢坐低就同我講：師傅，我成日聽人講晚年要享福，但我唔知自己算唔算享福。我後生嗰陣，凌晨4點起身開檔，做到夜晚8、9點，做到成對腳都變晒形。到而家雖然唔使再做，但我都係習慣朝早5點幾就醒，瞓唔反。我冇咩錢，冇咩積蓄，仔女都係打份牛工，個個都話自己忙。我成日覺得自己好似一冇用嘅鹹魚，擺喺度等發臭。佢講完，自己笑咗笑，但嗰種笑係帶住苦嘅。我望住佢，我同佢講：芳姐，你知唔知你身上有3樣好珍貴嘅嘢，你自己睇唔到？佢即刻瞪大眼望住我，等我講落去。我話：第一，你賣魚蛋粉賣咗幾十年，你記唔記得你餵飽過幾多人？你記唔記得有幾多學生哥放學之後食你一碗魚蛋粉就開心足一日？你養大咗自己仔女，仲養大咗半條村嘅細路，呢啲唔係福氣係乜？你嘅和氣一早已經融入晒你嗰煲湯底入面，即係你自己唔知。佢聽完個嘴喐咗幾下，好似想講啲咩，但又講唔出。我繼續講：第二，你話你自己冇用，但你而家每朝早5點幾起身，你係咪仲會去街市幫個舊伙計開檔？你係咪仲會整啲辣椒油送俾隔籬左右？你冇停過手，你只係由賣魚蛋粉轉咗做派溫暖，呢啲就係你嘅正氣。你唔係一個等人救嘅人，你係一個仲喺度付出嘅人。講到呢度，佢對眼開始紅。佢話：師傅，
你點知㗎？我冇同你講過我朝早會去幫手。我話我唔使問，我睇你對手就知，你對手嘅掌紋亂，但有力，指尖有肉，呢啲係勞碌命，但亦係幫人幫到上癮嘅命。你嘅福氣就係你仲有氣力去幫人，你以為幫人係蝕底？你唔知，你每幫一個人，你就儲咗一粒福氣嘅種子喺佢心入面。佢沉默咗一陣，然後同我講：師傅，其實我朝早去幫手，唔係為咗錢，而係因為我覺得嗰個後生仔好辛苦，我唔幫佢，個心唔安樂，同埋啲舊街坊見到我去，會叫我一聲芳姐，會同我講早晨，會問我食咗早餐未，就係呢幾句說話，我成日都好開心。佢講呢句說話嗰陣，個樣係笑嘅，係由心笑出嚟嗰種，完全唔同頭先入嚟嗰陣嗰種苦笑。我跟住講第三樣嘢，我同佢講：芳姐，你仲有一樣嘢，就係你從來唔怨，你後生咁辛苦，到老都係住公屋，你冇怨過個天。你仔女忙，冇時間陪你，你冇怨過佢哋，你淨係覺得自己冇用，但你從來冇將責任推俾人，呢樣就係你嘅靜氣，你個心好靜，淨係靜到你覺得自己冇嘢好講，但其實你嘅靜就係你晚年最大嘅福氣，因為你唔埋怨，所以你身邊嘅人同你相處好舒服，佢哋自自然然就會黐埋嚟。芳姐聽完，抹咗抹眼淚，話：師傅，你講得咁好聽，但係我個心成日都覺得自己憎啲嘢，唔知憎啲乜。我同佢講：你憎嗰樣嘢，就係你唔識得認同你自己，你覺得自己唔重要，但其實你係好多人回憶入面嘅一部分。你試下下次去街市，你留意下，有幾多人會同你打招呼，有幾多人會笑住叫你芳姐。嗰啲唔係客氣，嗰啲係你幾十年積落嚟嘅福氣，係你嘅人和。過咗一排，芳姐介紹咗個 friend 嚟睇相，佢個 friend 一嚟到就話：師傅，芳姐成日同我講話，你話佢有福氣，佢而家成個人精神晒，仲學人去晨運，參加咗個太極班，不知幾開心。我聽完笑住同佢個 friend 講：佢本身就係有福氣嘅人，只係佢自己唔知。你睇，芳姐冇錢冇面，冇仔女飛黃騰達，甚至連一間自己嘅屋都冇，但佢有福氣，因為佢有三種氣，佢對人好，係和氣，佢唔認輸繼續幫人，係正氣，佢唔埋怨，係正氣。呢三種氣係佢用幾十年嘅汗水換返嚟嘅，冇人可以搶走。佢嘅福氣唔係住喺豪宅入面，而係住喺街坊嘅心入面。佢行過街市，個個都叫佢一聲芳姐，呢啲就係福氣嘅回聲。所以呢，你唔好成日覺得自己窮就冇福氣，福氣唔係用錢衡量嘅，係用你嘅氣場衡量嘅。你望下芳姐，佢雖然窮，但佢氣場好旺，因為佢有三種氣。你再望下嗰啲有錢但孤獨嘅人，佢哋嘅氣場係縮嘅，係寒嘅，因為佢哋啲氣早就散晒。你覺得邊個有福？呢個答案你自己心知肚明。你今晚翻去諗下自己，你係咪都好似芳姐咁，有啲好基本嘅嘢你自己睇唔到，但其實好珍貴。你係咪仲有手有腳行得走得？你係咪仲有街坊會同你打招呼？你係咪仲有仔女會打返嚟？就算只係講兩句，呢啲就係福氣嘅碎食。你只要肯俯身去執，就會發現原來成地都係。你唔使去求，你只需要去認。你認到就係你嘅，認唔到就係你嘅損失。講到呢度，我諗你大概明晒，和氣、正氣、正氣呢三樣嘢就係你晚年福氣嘅三條柱。但你可能會問，師傅，你講咗咁多個案，講咗咁多道理，咁我而家應該點做？我已經七老八十，改咗幾十年嘅習慣，仲改唔改到？我話你知，改到。點解？因為命理上晚年嘅運程係最容易被心念改變嘅。你後生嗰陣條命嘅軌跡好重，因為你要養家，要搏殺，要應付生活嘅壓力，你冇乜空間去轉彎。但到咗晚年，你嘅責任輕咗，你嘅時間多咗，你嘅心反而係最自由嘅時候。呢個時候，你一個念頭嘅轉變，可以撬動成個命運嘅走向。我記得多年前有個謝伯，佢係一個好典型嘅傳統老豆，硬頸、固執，唔中意講嘢。佢嚟揾我嗰陣係佢個女協佢嚟嘅。佢個女話：師傅，你同我爸爸傾下。佢成日屈喺屋企，唔出街，唔見人，我哋好擔心。謝伯坐喺度，成個身向後挨，雙手插喺衫袋，對眼望住地下，好似全世界都欠佢錢咁。我問佢：謝伯，
你平時有咩做？佢話冇嘢做。我問佢，你冇朋友咩？佢話冇。我問佢，你唔悶咩？佢話慣咗。3個問題，3個答案，全部都係將道門閂到最實嗰種。我望住佢，我諗起好多呢類老人家，佢哋唔係天生孤僻，而係幾十年嚟慣咗將所有嘢吞落肚，慣咗唔麻煩人，慣咗自己搞掂，結果搞到最後連自己都搞唔掂自己嘅寂寞。我同佢講，謝伯，你個八字我睇過，你晚年有粒天廚星，呢粒星代表你對食嘢有要求，亦代表你會因為食嘢而帶嚟人緣。你以前係咪煮嘢好叻？佢聽到呢句，終於抬起頭，話後生嗰陣我做過廚房，就係呢一句，我就捉住咗佢條線。我話你既然識煮嘢，點解唔煮？你煮俾自己食，煮俾街坊食，煮俾你個女食，你唔使煮大龍鳳，煮一碗麵，煮一煲湯就夠。佢個女喺隔籬即刻話，爸爸以前成日煮餸㗎，係阿媽走咗之後，佢就冇再掂過個鑊。我話謝伯，你唔係唔識煮，你係將個鑊同你老婆捆綁埋一齊。你覺得一掂個鑊就會痛，但你要明白，你老婆都想你食得好，佢唔想你餓親自己。你煮飯嘢食，唔係背叛佢，係延續佢嘅心意。謝伯聽完冇應我，但過咗2個月，佢個女再打嚟，話佢爸爸開始煮嘢食，仲整咗啲蘿蔔糕送俾隔籬屋，而家成層樓都知佢整蘿蔔糕好食，個個見到佢都叫佢謝師傅。佢個女話，師傅，佢而家多嘢做過我，成日有人揾佢問整糕秘方，佢個人開朗咗好多。你睇謝伯嘅轉變，唔係因為我指點咗啲咩驚天動地嘅風水陣，而係我幫佢揾返一樣佢中意做，而且做得叻嘅嘢。呢樣嘢就係一條鑰匙，打開咗佢道門。佢嘅和氣點樣返嚟？就係透過一底蘿蔔糕分俾人食，人哋笑住多謝佢，佢嘅和氣就返嚟。佢嘅正氣點樣返嚟？就係當佢發現自己仲有價值，仲可以令人開心，佢就信返自己。佢嘅正氣點樣返嚟？就係當佢專心整糕嗰陣，佢個腦冇時間諗以前啲傷心事，佢個心自然就靜落嚟。所以呢，你問我點樣開始，我話你知，由你最拿手、最中意、最細微嘅一樣嘢開始。你中意種花就種多盆送俾人，你中意寫字就寫多幾幅貼喺屋企，你中意講嘢就打俾個舊同學講2句。呢啲動作就係你重新將3種氣召喚返嚟嘅儀式。你唔使等，你唔使準備，你而家就做得。我成日覺得晚年好似一個花園，你後生嗰陣忙住起屋，起好間屋之後，你發現周圍係空地，呢塊空地你可以由得佢荒廢，生滿雜草，最後變成一個爛地。但係你亦可以開始喺上面種花，今日種一棵，聽日種一棵，1個月之後你就會見到綠色，3個月之後你就會見到花開。呢個花園就係你嘅晚年，你種咩花就開咩花。你而家開始種，一定嚟得切，因為你仲有今日，仲有聽日，仲有以後好多個日子。你唔好再問師傅，我條命係咪就係咁？我話你知，你條命寫咗70%，但仲有30%係白紙，係留返俾你自己畫嘅。你之前嗰70%可能畫得唔靚，有啲污糟，有啲出界，但嗰30%白紙係乾淨㗎。你點樣畫嗰30%，就決定咗你晚年係一幅咩畫。你繼續畫烏雲就係陰天，你開始畫太陽就會有光。我蘇文峰睇上幾十年，見過好多人生起跌，我發現一個規律，晚年過得好嘅人唔一定係最有錢嗰個，唔一定係最成功嗰個，而係最通透嗰個。通透係乜？就係和氣，對人寬容；正氣，對自己肯定；正氣，對過去放下。呢3樣嘢加埋就係一個字：安。心安則身安，身安則福至。你而家即刻諗下，你嘅花園今日開始種花未？你仲有邊樣嘢係你中意做但停咗好耐？你仲有邊個人係你掛住但冇聯絡？你仲有邊句說話係你收埋喺心但從來冇講出口？呢啲就係你嘅種子，你只要肯拎出嚟，埋落泥度，淋水，佢就會生。最後我送多一句說話俾你：命可以算，但運要自己行。我幫你算到盡，都只係話你知條路點行，但係你隻腳要你自己喐，你唔喐，就算前面係黃金，你都執唔到。你而家喐，每一步都係為自己積福。呢啲福氣唔係求俾你嘅，係你自己行出嚟嘅。
你仲有幾多個流年？你仲有幾多個春秋？唔好再等啦！由今日開始，打開道門，行出去，笑下，煮碗麵，打個電話，放低舊時嗰啲重擔。你試下，1個月之後，你再望下自己，你會發現你唔同晒。你嘅福氣原來一直喺度等你，只係你之前未準備好去接。而家你準備好未？